咁我哋呢個大露台望出去嘅景觀咧都比較開揚嘅，因為我哋樓層比較高啦，同埋咧我哋呢一棟嘅話，咁望出去嘅話，相當於望到晒我哋成個花園嘅，因為我哋泊岸咧，相當於係一個圍式咁樣一個結構嚟嘅。內地置業唔使憂，灣區因樹幫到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小蘭子啊，今期咧小蘭子咧就嚟到雅居樂泊岸咧，為大家推介一個咧係106方嘅3房2衛個單位嚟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係朝南啦、望園啦，同埋係高層嚟嘅。咁佢呢個106方嘅售價咧，先係868000嘅，喺目前嚟講，泊岸呢個區3房2衛嚟講係屬於最順一個單位嚟嘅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哋就會跟住我哋嘅鏡頭睇翻個單位嘅實況，究竟值唔值啦吓。咁我哋一樣係例牌咁樣介紹我哋呢個社區嘅配套先。咁我哋泊岸咧就係位於振華路嘅尾端咁上下個位置啦。咁我哋一行出小區門口咧，就可以搭到我哋一個931啦、T91啦，最重要咧可以搭到我哋一個粵港直通巴翻到我哋香港太子荃灣噶。咁如果係由我哋泊岸呢個社區翻到我哋一個港珠澳口岸嘅話，大概車程咧就係30分鐘嘅。如果由我哋呢個社區咧去到我哋三鄉一個順昌購物廣場啊、大潤發商圈啊，或者係雅居樂車站嘅話，大概咧車程都係10分鐘嘅。咁搭巴士嘅話，車費都係1蚊雞啦吓。咁如果由我哋呢個社區去到我哋三鄉即將啟用嘅三甲醫院嘅話，大概車程亦都係10分鐘嘅吓。咁生活配套方面咧，咁我哋一行出小區門口咧就有好多個食肆噶啦，比如早餐啦、中餐啦、晚餐啦、西餐、宵夜啦，即係基本上我哋想食嘅都有噶啦吓。咁睇翻我哋小區園內啦，咁佢亦都係自帶有我哋一個泳池啦，同埋兒童玩樂個片區啦，亦都有我哋一啲嘅長者嘅活動器材嘅。咁我哋呢個泊岸嘅話，佢係別墅加洋房，係2個區連埋一齊嘅，成個社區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咧，如果係話散步嘅話，基本上要行成半個鐘以上噶啦吓。咁佢個綠化咧，亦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噶，包括我哋呢個社區個綠化率咧，都係到36%以上噶啦吓。咁配套就介紹到呢度啦，我哋依家即刻跟住我哋個鏡頭翻睇翻我哋個單位先。好嘅，咁我咧就嚟到我哋單位所在樓層嘅大露台嘅位置啦吓。咁我哋呢個大露台望出去嘅景觀咧都比較開揚嘅，因為我哋樓層比較高啦，同埋咧我哋呢一棟嘅話，咁望出去嘅話，相當於望到晒我哋成個花園嘅，因為我哋泊岸咧，相當於係一個圍式咁樣一個結構嚟嘅。咁望翻出去嘅話，真係啱啱望到花園嘅位置，好舒服啦吓。咁而且我哋呢個朝向咧係屬於向南嘅，咁再嚟左手呢邊咧係屬於朝東邊嘅。咁朝頭早太陽咧就係呢邊出嚟噶啦。東邊呢邊咧就會望到一部分嘅田園嘅景觀啦，同埋我哋河嘅一個景觀嘅，所以嚟講嘅話喺呢個位置望出去嘅視野咧係非常之舒服噶吓，包括咧好大風啊，企喺呢個位嘅話，吹過嚟個風亦都好猛咯吓，基本上屋企嘅話通風效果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咧我哋要同攝影師調個位啦，咁我哋呢度咧就有一個位置咧係業主咧暫時咧就冇做櫃，亦都冇做洗手台嘅。咁呢個位咧，如果屋企有需要嘅話，可以呢度做翻一個櫃仔，或者做翻一個洗手台都 OK 嘅。咁我哋跟住我哋個鏡頭翻我哋屋企先。咁我哋呢個咧係屬於餐客一體化嘅長廳嚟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客廳嘅話，佢擺咗梳化、殘機、電視櫃，做埋電視會議牆嘅。咁開間嘅話，大概係3.6米左右啦吓。咁再翻嚟我哋餐廳啦，咁我哋餐廳嘅話，即係餐客一體啊嘛，咁其實餐廳嚟講嘅話，位置都算大嘅。咁佢依家擺咗一張4人餐位啦，好風好猛，吹到啲燈喺度喐下哦。咁呢邊個位置嘅話，你到時可以擺翻一啲收納櫃啊，或者做翻一個屏風櫃都 OK 嘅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入門位啦。我哋泊岸嘅話，佢個交付標準咧都係有一個電子密碼鎖嘅，所以咧呢個係屬於防火實木門加一個電子密碼鎖㗎吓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餐廳啦。
咁翻入嚟，我哋就係廚房。咁廚房嘅話，佢係一個 L 型設計啦，大概2個人煮飯咧都唔會話局促或者點樣嘅。其實咧，如果我哋唔加呢個櫃嘅話，我哋喺呢個位置擺翻我哋呢個雪櫃都 OK，因為設計師咧二樓呢個位置係擺雪櫃嘅。咁上下2排雪櫃啦，其實廚房個收納空間咧都係夠啦嚇。咁亦都係有一邊個採光窗嘅，所以通風咧同埋採光咧，廚房咧都唔怕暗嘅。咁我哋再翻出嚟，我哋一個生活露台。呢個生活露台咧，佢係屬於長方形咯。咁佢個方數咧，大概都係3個方左右啦。咁呢個位咧就擺洗衣機啦、熱水爐啦，同埋我哋天然氣一個入嚟位置啦。咁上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晾曬嘅區域嚟噶啦嚇。成個嘅空間上邊嚟講咧都寬落嘅，同埋咧真係通風效果好好啊，所以晾衫曬嘢都係唔使驚唔乾啦嚇。咁我哋呢度大廳啊同埋飯廳就咁啦，跟住我哋睇翻我哋休息區先。咁我哋呢個咧係105方嘅3房2衛嚟嘅。咁我哋睇翻我哋第一間客房。咁第一間客房嘅話，依家咧佢就擺咗1.5米床啦。咁床頭櫃都有埋，咁3邊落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咁亦都有一面個採光窗嘅。而且佢嗰個飄窗位咧係有80公分，係屬於唔計算面積嘅，屬於係贈送啦嚇。當然窗台望出去個景觀咧，亦都係同我哋主露台亦都係一樣嘅。咁佢亦都係一個朝南嘅方向嚟嘅嚇。咁呢度咧就已經係擺咗一個大衣櫃噶啦。咁呢個空間感上面嚟講都闊落噶嚇。咁我哋睇翻我哋第一個工位。咁第一個工位嚟講嘅話，大概都有3到4個方啦。咁佢亦都係兩面嘅採光窗嘅，通風效果真係好好啊，好明顯感覺好大風吹入嚟啦嚇。咁亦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咯，佢係咁樣推門嘅，佢唔係一趟門嚟嘅嚇。咁馬桶啊、洗手盆啊、鏡面櫃擺晒咧都 OK 嘅，即係積數嚟講係 OK 啦嚇。睇翻我哋第二間客房啦，咁我哋第二間客房嘅話，相對嚟講可能會細翻啲仔咯。咁佢依家咧就擺咗1米2床，都擺埋我哋個衣櫃啦，擺埋個床頭櫃咧。咁呢個位置咧就稍微會窄少少嘅嚇，因為咧業主咧係按照原先雅居樂嘅標章，佢係冇將呢個窗台位移出去嘅。咁如果我哋入住嘅話，我會建議業主咧將呢個飄窗移出去嘅話，咁你起碼會多到2個方嚟使用啦。同埋我哋呢個房咧係望出去咧係朝東邊嘅，望出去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開揚，好舒服噶嚇。其實呢間房咧我哋做書房嘅話真係一流，因為望出去景觀好舒服啊。咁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咁我哋主人房嘅話佢係帶套間嘅嚇。咁洗手間嚟講嘅話都算闊落嘅，咁佢亦都係有一個明窗咯。咁呢個位置係沖涼嘅位置啦嚇。咁馬桶啊、洗手盆、鏡面櫃雖然係細，但係佢真係該有嘅都配埋有啦嚇。咁睇翻我哋大個主人房嘅話，大概個積數咧應該係12個方左右嘅。咁佢依家擺咗2米大床，咁兩邊床頭櫃，咁3邊落床係冇問題嘅。咁亦都有一面到頂嘅大衣櫃啦。咁亦都係有我哋一個大嘅飄窗啦。咁我哋呢個飄窗嘅話，望出去景觀亦都係同我哋主露台嘅景觀都係一樣嘅嚇。咁呢個朝南嘅景觀的而且確咧係真係好舒服噶啦嚇。好嘅，咁我哋已經通過鏡頭咧咁樣簡單咁樣介紹完我哋呢個單位啦。咁我哋依家呢個單位咧總嘅數咧係106個方，單價話都係圍到8300蚊左右啦嚇。咁如果按揭購買嘅話，首付大概係15萬嘅，月供嘅話大概就係2900蚊左右啦。咁我哋萬象郡柏岸呢個社區嘅話，你呢個積數收租嘅話，大概都要租到2000到2300蚊嘅，咁真係差唔多做到以租嚟抵供噶啦吓，所以咧係真係非常之實惠嘅。最緊要咧係佢呢隻景觀係非常之靚啦，同埋呢個朝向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嘅，因為係朝南啊嘛吓。咁今期咧蘭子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對萬象郡呢一帶有感興趣嘅，或者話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咁歡迎聯繫我哋客服小姐姐啦，到時就私聊蘭子，蘭子就會帶大家實地睇樓嘅。